大家都可以俾下心心啦，或者 like 都得㗎。好，咁啊呢個時候亦都望下全部嘅朋友啦，我哋呢張齊陣容嘅歌手，嗱，我哋一齊望下左邊先好嘛？冇錯，係啊，公司派出我哋3位做代表，因為其實大家都好忙嘅，真係阿陳山前啊先開完 show，跟住然後阿 Lockman 又拍緊戲，跟住 Sandy 嗰啲又係拍緊戲，即係仲要唔喺香港嘅，所以其實都係大家工作在身，所以就我哋3個挺身而出啦，出人頭地。信心嚟講咧，我覺得就你有冇信心啊？佢哋信心嚟講係平常心咯，即係希望自己嘅作品俾到人哋動力，咁係最緊要啦。講得非常之好，我都係呢個平常心去面對獎項呢樣嘢，因為我相信我哋出呢首歌嘅出發點都唔係為咗去攞什麼獎，即係做到自己中意嘅音樂作品，咁就非常好啦。唔睇獎如果有得攞就好啊，即係團隊係。即係證明我哋呢個團體一路以嚟嘅目標同埋方向係得到別人嘅認同，咁樣就非常好啦。團隊嘅喺樂壇嘅工作都已經有一定嘅成績，曾經咁一定會有壓力累積到今年嘅。咁如果今年無論係新人又好，我今年第一年競逐呢個男歌手都好啦，犀利都好啦。其實我哋冇後面嘅壓力啊嘛，因為咁所以我哋會輕鬆少少。反而團體就希望都可以唔好令大家失望啦咁樣。見唔見到個笑容啊？有信心。我有信個平常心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始終做歌都係想見到自己進步啫。係啊，咁獎項就好難去強求嘅。創作歌手喎，男歌手，流行歌曲，哇！夠我 Frankie 睇㗎，夠我，喂，3個人做㗎個訪問。我都係啱啱先知道黃志德角逐咁多個獎項，咁我衷心都同佢講一聲希望加油啊！加油啊！你兩個會唔會投佢啊？要叫咁多飛？我哋有得投嘅喎，今年係我哋有現場有得投喎，係咪啊？現場有冇得投㗎？現場有得投㗎，好似係咪啊？咁投邊個就保留住先啦，費事我拉票咁樣，係啦。話時話我頭先最佳衣着獎係投你㗎，係咩？係啊，所以你攞唔到有啲失望㗎。我都對自己有啲失望。我覺得我哋大家都俾花姐話過㗎啦。咁其實嗰個都係一個傾偈嘅方式嚟嘅。咁至於燒棉花糖咧，我都係專家嚟㗎。其實係好危險，因為本身棉花糖要燒得好食咧，其實最理想咧係攞支竹籤去拮住。係咩？係啊，但係如果個竹籤當時冇呢個工具咧，咁燒嘢食嘅求氣氛啊嘛，我覺得佢 man 緊㗎啦，係啊 man 緊㗎啦，真係超開心啊！每年出嚟超級係我1年之中最期待嘅事咯，係嘛？係啊，非常之開心。因為有機會攞獎啊嘛。攞唔攞獎呢啲係虛名嚟啊嘛，我哋係即係好愛公司咯，所以就一超級就期待咯。今年完咗即刻期待下年嘅。唔係，但係今年勁嘅，今年新增咗呢個最佳衣着啊嘛。最佳衣着係啊，所以呢個好有信心啊你。肥仔好有信心㗎，我呼籲大家一定要投肥仔咯。如果肥仔，我代佢應承。如果佢攞到最佳衣着獎，佢會喺台上面除衫。即係我希望全部獎都攞晒，所以全攞嘅都係。全攞獎？哇！咁冇可能喎。嗱，如果全部獎都攞晒，我就真係全攞啦，跟住。我哋攞到獎嘅話，一齊除衫。攞出一齊除衫，因為真係冇可能個人獎㗎，組合獎我哋因為有機會。三哥你咁中意唔着衫，不如直接唔好着衫去。我中意你唔着衫，唔係我唔着衫。等先，你係有啲奇怪喎，而家好中意我唔着衫，你係咩癖好嚟嘅？有啲機會我覺得組合。今年有冇信心打贏呢個啊？冇可能冇咩？但係先唔該，組合係要分3名，要有3甲，我哋先有機會掹到車邊。如果第1名嘅話，係呢一世都冇嘅。所以我哋希望係今年會分3甲，然後我哋希望攞到個銅獎咁啦。都冇話拗唔拗撬嘅，純粹係我唔會主動揾人鬧交，係純粹佢哋無啦啦咧走嚟攻擊我，咁我咪回應翻佢哋咯咁樣嘅。即係我覺得你幾憎一個人都好，如果你攞人哋嘅屋企人嚟講咧，我就一定問候晒你全家啦。講真，呢個係我嘅態度嚟嘅。你哋唔尊重自己，我使乜尊重你咧？咁樣，所以我就會回擊翻。我從來都冇主動去挑釁人哋嘅，純粹係真係一個回應咯。咁我都唔係樣樣嘢都回應啦，但係提到屋企人好難唔回應佢嘅。你話我隊友可以鬧我，肥仔可以，但係有時候都會幫拖嘅。如果話得，即係你話佢瘦嗰啲，我會幫拖，或者講大話嘅。但係就
話屋企人就係底線咯，同埋即係呢個係過咗身㗎嘛。唔係啊，幾靚啊！我覺得假假蝦皮膚都幾好睇嘅。係咪啊？係啊，有種我覺得咧係有種性感咯。哦，多謝。係啊，係啊，多謝。我前排仲買咗支閃靈靈俾佢搽皮膚嗰啲。係啊，一曬黑嘅時候就可以。唔係㗎，黑咗好多其實都。不過整體一齊黑，所以就好似感覺大家都一齊黑咗就。係啊，對比係。咁阿媽咪更加黑咯。係啊。佢就應該好開心啦。新加坡有好多唔同膚色嘅人，我諗我哋大家都係各自咁樣去努力生活咯，同埋其實佢不嬲教班都係好盡力，同埋你話價錢相宜呢啲，我覺得教跳舞都唔係為咗話賺幾多錢定咩，係將自己中意嘅嘢 share 俾人睇，所以佢不嬲教跳舞都係好用心嘅，係啊，咁所以我見到佢教班越嚟越好，同埋最近又去咗外國教班啦，咁樣都好戥佢開心。